就係唔係叫做即係不可，即係你根本唔係一個健全嘅公司啊！即係你公司喺度冧緊嘅英文叫做即係喺度向破產進緊步，越嚟越真係接近嗰個。即係叫做 going concern，有啲叫做 going concern，有啲咧叫做即係 viable，用個字 viable，即係你係根本係唔係生意，你都唔 viable 咧。大家查下 viable 中文叫做唔係可行性，即係應該存在嘅，你應唔應該存在？唔 viable 啊！如果用美國標準嚟講啊，美國 get 啊，即係個會計個標準嚟講，而家香港銀行匯豐可能以前收埋好多錢，所以冇問題。但係其他做咁多地產，做咁多貿易啊，根本還唔出嘅，借咗你錢嘅還唔出，存咗錢喺度咧，遲早你攞翻嘅。一聽到風聲咧，就嚟攞翻啦，就嚟提款啦，你嚟擠提啦，就借咗你錢嗰啲還唔出，冇辦法還，佢唔係真係長有生壓力。你而家咁嘅貿易咁嘅環境，啲樓價跌到咁點還啊？個個月準期分期付到款已經好了不起㗎啦！我真係好佩服，我完全唔係詆毀香港啲人啊！話俾你聽，好難嘅，而家係艱難時期啊！可以每個月可以還得出錢，或者還得出利息，已經係好難得啦！俾邊個害死咪就係習近平咯？大家都唔敢講。